嗱，我先叻做 u 咁樣計先 ，u 等於嗱呢嚿就 u，x 減3，2 u 2次等於4減 x。嗱，我將第一條式個 x 轉做 u 加3，然後將呢個塞入嚟，咁會點啊？2 u 2次減4減，唔係減4，2 u 2次等於4括弧 u 加3，整好啲咧，即係4減，即係1減 u 噶啦。嗱，你係減3嘅再，唔係加3嘅。好，咁你再整好啲，咪即係2 u 2次加 u 減1咯。好啦，咁你撳 formula 01。嗱，呢個位都係啦，正路個數要靚嘅，你唔會有啲爛嘢嘅。咁就係靚嘢嚟嘅，1/2同負1。咁依家你係 log 9y 啦，你將個9搬過嚟，咪就係答案咯。你咪解到 y 咯。9嘅2分1次方，9嘅負1次方。咁9嘅2分1次方即係3，因為開方9，呢個即係9/1。咁答案就係 D 啦。嗱，咁你又係正宗就係咁樣解。但係依家咧，如果我用我頭先嘅思維，咁我再解釋一次啦。你有2次方嘅嘢咧，一嚿冇2次方咧，大家都有 x 貫穿呢兩條式嘅話咧，呢嚿 log 9y 咧一定唔可以係爛數，明唔明白？唔可以爛數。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嘅例題。好啦，咁即係話，首先 A 錯硬，嗱 A 就肯定錯啊。其實負1係冇可能負數嘅 ，log 唔可以負數入邊。仲有咩係錯咧 ？C 嗰個，因為 log 92係爛數嚟嘅，你同9冇關嘅呢個。咁你應該唔會揀呢兩個答案。咁你得翻啲咩咧？得翻 boy， 得翻 dog。好啦，我依家咧就會示範塞啲答案入去。嗱，我試呢個先咧，簡單啲，因為我呢個1嚟噶嘛，我試下塞入嚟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如果我將呢個1代入嚟 log 91等於 x 減3，嗱，任何數嘅 log 1咧都係0嘅，咁所以其實呢個即係0等於 x 減3，咁即係 x 等於3嘅。如果我將呢個1塞入嚟，咁但係我哋塞入埋第二條式啱唔啱咧？咁你就發覺係唔啱嘅，因為你塞入嚟呢度係0等於4減3，得唔得咧？唔得噶嘛，錯噶嘛。嗱，你啱啱計到 x 係3，呢度3，咁但係呢個你塞個1入嚟係0嚟嘅，咁你發覺0等於4減3有矛盾嘅，咁你就知道呢個係錯噶啦。咁你就篩選到答案係多嘅，即使你唔計，明唔明白 ？A 同 C 係爛數唔揀 ，B 嗰個你試下代個1上去，發覺兩條式係唔相等，有矛盾嘅。咁你就知答案其實只能夠係多。你喺唔計嘅前提底下，嗱，咁呢個就係兩個做法我都示範晒㗎，得唔得？